係啦，Hello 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嚟玩呢個 game 呢隻 game 咧就叫做數碼寶貝靈魂葉手，即係話數碼暴龍啊。就阿鼓手咧，一隻開始講先。第一次抽咧就係黑暗巨龍獸，然之後嘅咧都係最後噶啦。我揀咗第一隻，唔記得叫咩名，都阿鼓有黑暗巨龍獸、蘑菇獸、阿鼓獸、無人獸同雪人獸。咁咧，或者咧，我玩俾大家睇嘅，一玩就玩到波士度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咁開始，等啦，我哋就可以嘅，我哋就可以就可以玩嘅啦。係啦，就係咧，佢哋會自動攻擊嘅，然之後技能咧我就要人自己撳自動技能，咁自動技能都得啦。咁樣，然之後等快啲啦，撳埋自動技能，就會自己整㗎啦。仲加埋2倍啊！咁咧，大家睇住先啊！係啦，繼續。係啦，我哋贏咗啦。我哋應該唔會勝利，唔會level up。有一個紅寶石。下個。唔係喎，唔係應該咁下關嘅，應該會有主選單。交叉。好啦咧，我就咧又有一個嘅紅寶石冇用㗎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去成就度，應該有成就嘅，應該抽多次，好似，呢度仲有啲成就，就有10粒。係啦，全部一次過攞晒佢先，然之後咧就有101粒，就可以抽2次㗎啦。應該係雙碟，又抽一次俾大家睇先啦。召喚數碼手，撳呢個掣，你要購買該商品嗎？一定要啦。好，撳咩咧？龍蝦獸成熟期，好核突喎！再抽一次，睇咩先？黃蜂獸成熟期，咩嚟嘅咁樣衰嘅？繼續，咁我哋咧就換過啦。呢個龍蝦獸啊，龍蝦獸靚啲定係黃蜂獸靚啲啊？我個人覺得覺得呢隻龍蝦獸靚啲嘅，配置喺呢個度，睇我隻阿鼓獸幾時先可以進化暴龍獸？進化暴龍獸應該係機械暴龍獸，然之後就係咁咧。阿鼓獸使唔使考慮換咗佢咧？不如唔好拎主角啊！好啦，咁咧我哋今集咧就到此完畢啦。如果我中意嘅話咧，就 like 同埋訂閱，或者可以 share 啦。咁咧我哋今集咧就到此完畢啦，拜拜。